大家好啦，咁我叫 Eileen 啦，今日何 Sir 俾我嘅題咧就係神經多樣性與專注力嘅提升。咁首先講下自己先。咁我係 Brainx 嘅創辦人啦。咁我以前讀醫科噶啦，咁啊讀過好多兒童心理學啦，因為我有兩個女女啦。但係兩個女女依家都中學生了，咁啊大個嘅。試下大家好，有啲 technology 嘅 issue。好咁，所以我對即係我哋中心好多小朋友啦，我哋依家接近有1000個小朋友啦。咁即係喺了解小朋友嘅層面上面啦，都有一定嘅認知嘅。咁今日啦，我哋最主要講嘅議題啦，就會真係講專注力啦，講專注力執行功能啦，講面對小朋友時候家長嘅困擾啦。咁跟住講，我會好快講一講香港點樣做確診。因為其實好多家長咧都成日嚟到中心度問我啊，其實我小朋友使唔使見醫生啊？咁如果真係覺得小朋友功能上有落差、有障礙啦，咁係應該去睇醫生嘅。你等我下，我呼籲啊，喂 Ken 啊，我咧唔知點解PowerPoint 會自己會跳去下一個 slide，你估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望望？唔好意思啊。咁講緊腦部嘅，即係之後我哋就會講緊，即係好多家長就問，其實使唔使見醫生啊？我小朋友狀態係點樣啊？咁有啲人又覺得我又未嚴重到要去做確診喎，咁但係又想知道下，咁有冇啲簡單啲嘅工具可以幫小朋友去做評估啊？咁之後就會講下腦部訓練。其實做家長咧，最主要就係想提升小朋友個大腦，呢個好緊要嘅。咁之後我哋就會講唔同嘅腦部訓練啦，即係有啲坊間啲嘅方法，亦都有一啲用科技啲嘅方法，咁亦都會再share 翻我哋一科研嘅成果嘅。咁咧，我今日個議題咧就係專注力，咁同埋神經多樣性，即係或者依家叫腦力多元。其實咧，呢個 PowerPoint 係我嚟緊下個禮拜會分享嘅一個我想大家了解下咧，點解要講下特殊教育需要同埋神經多樣性，即係腦力多元啦，依家叫做嘅分別。即係咧，因為我唔想大家咧覺得係淨係換咗個名。但係其實如果大家已經上咗可 Sir 嘅一啲堂數咧，你就會明白其實咩叫腦力多元。其實可 Sir 一直就係用緊一個強項為本嘅方法，去容讓家長去認識我哋嘅孩子。咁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嘅概念。咁點樣去轉個框架咧？其實我哋講緊即係好簡單嚟睇啦。其實睇法係有一定嘅差異嘅。譬如特殊教育需要就睇緊困難同埋缺陷。我哋神經多樣性就睇緊差異同埋我哋嘅價值，即係好似可 Sir 會講嘅，喂，其實 ADHD 嘅小朋友好有創意㗎喎，ASD 小朋友係好執着嘅。譬如話，我有啲醫生朋友咧，佢會講話其實如果我要做一個腦嘅手術咧，我一定會揾一個自閉譜系嘅人，因為佢哋唔會錯啊嘛。咁加上主要個目的就係即係譬如特殊教育裏邊最終目的就係消除一啲障礙，提供支援。但係如果喺神經多樣性就係我哋點樣接納大家，點尊重大家。咁重要嘅面向性就係唔係用彌補或者協助，係用強項為本。我哋身份嘅歸屬，即係其實如果喺小學階段咧，好多時小朋友係提升緊整體個自我形象啊、自我價值觀。咁我覺得呢啲都緊要嘅。咁其實喺今朝我知道你哋聽咗啲唔同嘅神經科學，我好快咁樣講即係一下。起碼你哋知道我自己小朋友嗰個神經多樣性嘅類別當中，咁呢個以下嗰幾個 slide 咧，其實都係老師為主㗎。咁但係你哋就咁係咁以知道，原來喺神經科學嘅理論裏邊，ADHD 嘅小朋友咧，其實最主要係執行功能嘅缺失啦。佢哋一啲多巴胺，即係今朝我都聽到大家會話多巴胺，即係佢哋個獎賞個系統會有啲同我哋唔一樣嘅。佢哋需要啲即時嘅獎賞啦，嚟得更加多、更加快、多啲嘅通道啦。咁default mode 係即係成日個腦跳走咗去嗰啲另外啲空間，係一個 task off 嘅 network。即係話咧，其實喺 ADHD 嘅範疇底下咧，其實係小朋友佢自己喺個腦仔裏邊嘅發展係同我哋有啲唔一樣。咁係容讓我哋去了解到，咦，其實佢唔係真係刻意同我哋作對，刻意唔做嘅喎，而係我哋有一定嘅差異喺度嘅。咁 ASD 就更加複雜嘅，就係講緊呢
咁多大類別，我亦都唔會走入去講啦。其實咧，講緊呢咁多個，即係喂，講緊我哋個腦部嘅連接啊，講緊我哋一啲叫興奮同埋抑制嘅失衡啊，社交腦嗰個網絡嘅差異啊，其實就令到小朋友好難會進入到一啲社交嘅情景啊，對即係 sensory 對感官嘅高敏度啊，對一啲規則嘅重複性啊，呢啲個要求好高嘅。咁所以令到嗰班小朋友會有佢哋嘅難度咯。咁呢啲就喺神經多樣性當中去了解班小朋友。SPOD 其實所有嘅神經發展障礙咯，即係講緊包括埋 SPOD 啊、ADHD 啊、自閉譜系障礙啊，其實最主要都係啲我哋叫執行功能嘅缺失嘅。咁一陣間會再講。首先講咗專注力先。咁咧，我阿可 Sir 叫我講下專注力嘅當下咧，我就諗啦，其實只要即係身為一個家長，我究竟需要知道專注力啲乜嘢咧？咁樣嗱，當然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嘅小朋友就100%有專注力嘅問題啦。即係話其實無論佢係因為衝動、因為過動、因為個腦仔轉得太慢，或者佢個腦成日飄走，令到佢唔專注，咁即係全部都係唔專注嘅。自閉譜系障礙當中咧，有40%至60%嘅小朋友係會有專注力嘅問題嘅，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小朋友學得唔好啊，喺自閉譜系當中好多小朋友係因為理解能力唔好，亦都有啲小朋友係嗰啲統合能力唔理想，但係亦都有一大班係因為個專注力唔理想。跟住喺SPOD 即係讀寫障礙啊、特殊學習困難當中啦，都有30-40%小朋友係會有啲專注力嘅問題。所以其實專注力喺特殊教育類別或者神經多樣性裏邊啦，亦都有啲關係嘅。咁下面有少少幾個嘅，譬如焦慮啊、睡眠問題啊、感覺敏感啊，即係啲 sensory 即係 integration 嘅問題啊，咁其實都有一大部分會同 ADHD 有啲共振嘅。咁究竟原來專注力係好影響我哋學習嘅喎？究竟點樣去理解認識專注咧？我其實見到坊間咧，好多人咧會用呢個方法嚟去認識即係選擇性專注力、持久性專注力、分配性專注力、轉換性專注力。其實我第一次聽咧，我就諗用一個家長嘅身份，我認識咗佢哋又點咧？我就覺得嗰個用法唔係最理想，所以即係其實咧，呢啲咁嘅專注力嘅分類咧，喺我哋做真係科研嘅層面係有用嘅。喺我哋設計一啲唔同嘅教材教具，或者去喺科學裏邊即係喺科技裏邊推展去幫班小朋友係有幫助嘅。但係一個家長嘅類別咧，又未必係最大幫助。所以咧，我會用另外一個方法嚟同大家講專注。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緊要。而家長如果你掌握到呢兩種專注力嘅分別咧，其實係對於你哋去認識點提升個小朋友好緊要嘅。我首先會講咗反射性專注力先。咁其實即係乜嘢咧？就係即係今朝咧，大家聽到鄭小姐鄭海印 right 講嘅嗰種 hunter，即係嗰種獵人嗰種咁嘅專注力，即係其實係從下而上嘅。係我哋唔係好有控制嘅，即係咩意思咧？譬如我哋過緊馬路嘅時候，架車響安，我哋其實係唔會控制住自己唔望過去，我哋係一個 reflex 一個反射嚟嘅，就我哋即刻望過去啦。係我哋個感官驅使我哋去專注嗰樣嘢嘅。我哋係唔係好控制到？簡單嚟講，就即係好似我哋如果呢個反射性專注力喺 evolution 嚟講咧，即係由原始人到依家嚟講咧，好緊要噶。因為以前佢係容讓我哋唔好俾獅子食咗啊，見到危險識得去躲避啊，等等等等。咁但係去到呢家我哋呢個社會當中咧，其實反射性專注力又係一樣乜嘢咧？就係講緊好多啲好高刺激度嘅，容讓小朋友去專注嘅狀態，即係小朋友打機啊、睇電視啊，其實係靠一啲高聲效、頻繁嘅畫面切換，去整體吸引小朋友個大腦去刺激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從下而上嘅咯。咁另外一種專注力係乜嘢咧？就叫 voluntary attention，即係有意識嘅專注力，就係從上而下嘅。即係譬如我哋個腦仔，佢又跳咗啦。唔係，譬如我哋個腦仔，我要睇呢本書，或者我要做功課，我要留心上堂。簡單嚟講，譬如我哋以前讀書嘅，哇，呢個
教授講嘢真係好悶喎，但係我呢科唔可以唔合格，所以我必須要專注，即係我大腦主導，唔係佢講嘢好吸引，而係我個腦叫我自己去專注。所以咧呢個專注咧，即係其實有意識嘅專注力咧，就係最主要我哋想小朋友去發展嘅一樣嘢。專注力咁始終係午膳時間，所以係呢個唔會接聽電話。咁我覺得亦都好，咁呢類型嘅專注力啦，即係要大家要明白啦，反射性嘅專注力咧係出現得快啲啦，容易啲、舒服啲嘅。有意識嘅專注力咧係大家要用力多啲嘅。咁啱所講啦，即係我都係讀緊神經科學，咁我喺英國嗰邊讀緊。咁其實我哋喺真係喺 neuroscience 即係神經科學角度咧，其實講緊有意識嘅專注力同反射性嘅專注力咧，係已經好多研究同埋唔同嘅腦區去做㗎。咁我相信今朝聽完阿海欣嗰個sharing 之後啦，你想明白咧，其實我哋喺佢所講農夫同埋獵人底下咧，其實係當個小朋友喺唔同嘅情況底下有個好嘅平衡咧，佢整體嘅專注力就會用得好啦。但係如果失衡嘅時候，即係好似依家咁樣搖搖擺擺嘅話咧，小朋友整體嘅狀態就好差。即係譬如我哋喺馬路邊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反射性專注力去避開危險，但係我哋喺課堂上面咧，就真係要多啲有意識嘅專注力。咁所以咧，即係話家長其實需要去幫小朋友去提升就係一啲有意識嘅專注力咯。咁有意識嘅專注力又點提升咧？一陣間我哋會講嘅。但係個概念本身咧，就係有第一樣嘢，有意識嘅專注力就係我哋要提升內在專注嘅能力。第二就係提供小朋友策略，兩樣嘢都緊要嘅。咁可以一陣間再講。講到呢度啦，咁我今朝我都見到今朝有少少 share 一啲迷思嘅，但係我揀嗰啲迷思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我每一年會見好多好多家長嘅，即係我哋每一年大概做千幾兩千個 mock 數，咁咧好多時咧家長喺呢個 consultation room 會問啲乜嘢，或者有啲乜嘢唔理解咧，我就想將呢啲題目搬咗嚟。咁如果家長一陣間我講完呢五個迷思，你哋仲會有啲唔同嘅啊，其實係咪咁咧？都可以開咪問下嘅。咁有啲家長咧就話：喂，其實我小朋友咧成日可以長期睇書嘅喎，睇英文書睇3個鐘頭嘅，佢冇可能有專注力嘅問題嘅。咁呢個係啱定唔啱咧？咁呢個係唔啱嘅。其實咧喺我哋香港就叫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啦。其實如果大家咧去睇接觸一啲外國啲嘅資訊啦，其實好多時我哋唔會講不足，我哋會講失調。咁專注力失調係咩概念咧？就係小朋友喺可以俾到專注一啲高刺激度同埋高興趣度嘅嘢。去專注，而小朋友對一啲低興趣度同低刺激度嘅事物，無法投入一定嘅專注度，令到佢有功能上嘅障礙，呢個就叫專注力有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一個小朋友可以睇幾個鐘頭書，唔代表佢冇專注嘅問題。就正如有啲小朋友真係好專注力不足嘅，誒、一陣間你會明白嘅，Moxie 四盞紅燈嘅小朋友，咁其實佢哋可以真係英文係全級攞到好高分，但係中文可以真係高度唔合格嘅。咁個小朋友咪有困難投放個專注喺啲佢低興趣度嘢，即係中文啦，令到佢有個功能上嘅障礙咯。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迷思。第二樣嘢咯喎，喂，小朋友打機睇 YouTube 可以好專心喎，就做功課唔專心，喂，一定係懶啊！其實如果啱啱聽咗書嘅家長咧，就會知道其實因為睇 YouTube 啊打機咧係一啲高刺激度啦，即係其實就係可 Sir 啱，即係都有講過，即係多巴胺，即係其實當你成刺激個腦就會有 dopamine 嘅 release，咁就令到嗰個人會容易啲投入專注。咁嗰個小朋友如果佢真係冇咗一個專注嘅能力嘅，咁就好難去繼續長期去完成咗一個訓練，即係長期咗完成份功課啊等等，咁係同懶係冇關係嘅。好，小朋友逼佢鬧佢，佢就會專心啲啦。呢個咧，我知道大家家長咧都識答㗎，梗係唔係啦？如果係我唔使咁勞氣啦。但係我想咧，呢個大家反思多啲嘅嘢，既然鬧佢同逼佢唔能夠令到佢更加專心，其實大家嘅方法係啲乜嘢咧？
真係即係，因為呢個係一定唔得噶嘛，得就得咗啦，係咪？大家唔使再繼續努力去學習啦。其實咧專注力唔夠咧，好似我因為中意睇書啦，咁我依家600幾度近視啦，咁因為我隻眼睛唔適合做 LASIK 啦，咁又做唔到啦，咁繼續戴眼鏡。咁其實就係專注力唔夠，就好似戴眼鏡咁樣。你而家掹走我副眼鏡咧，無論你點鬧我啦，點逼我啦，喂，你睇啦，你努力啲去睇啲字啦。咁我冇呢個視力嘅話咧，其實我就會睇唔到，同你逼唔逼我鬧唔鬧我冇關係。但係當我冇眼鏡嘅情況底下，你越逼我越鬧我，其實係加強咗啲咩咧？加強咗就係我自己覺得自己好不足啦，我覺得我係家長嘅一個好大嘅失望啦，disappointment 啦，會令到我壓力增生，即係遞增啦。咁其實係更加令到我做得唔好嘅。咁所以專注力其實係最主要由前額啦、執行功能啦、情緒狀態啦、瞓覺啦、學習環境啦等等等等影響，所以鬧佢係唔得嘅。好，小朋友要坐定定先專心。呢個好得意㗎。我係聽小朋友講嘅。小朋友好多專注力弱，尤其係 A 同 T，即係專注力失調型號 ADD 嗰啲仔咧，會話俾我聽，佢話其實咧返學咧好簡單嘅，你唔使老師話你咧，你隻眼睛望住佢就得㗎啦。其實咧，我又話，喂，你眼睛望住你係咪專心緊㗎？佢話唔係㗎，冇聽㗎。咁即係話咧，其實個小朋友眼定定望住老師係唔代表專心緊。咁個小朋友不斷咁游走，亦都唔代表佢唔專心。因為好多小朋友係可以搞呢搞路，完全聽晒老師講嘢。咁好多時大家要分析嘅就係小朋友整體個學習個狀態。咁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有好多家長咧會逼小朋友，喂，唔好再玩嚿擦膠啦，唔好做呢啲啦，快啲專心做翻數學咁樣先啦。但係其實有啲小朋友會話咧，我唔玩住呢個波咧，我會做唔到數學。即係話咧，其實專注力弱嘅一班小朋友咧，佢係會用一個分心嚟幫自己專注，即係做緊另外一樣嘢嚟幫自己專心噶。咁有陣時有啲小朋友佢嘅腦仔需要咧，係真係做幾樣嘢先可以專心到嗰樣嘢咯。咁所以我想家長理解多啲，多啲觀察。但係當然有啲小朋友梗係玩住個波，個腦已經飄走咗，就已經唔係做緊嗰樣嘢啦。但係就算係個小朋友玩緊個波，幫自己專心又好，個小朋友玩緊個波，個專注已經飄走咗又好，其實個指向性都係小朋友專注力偏弱嘅。最後一個迷思，佢專注力低，因為佢動機低。咁呢個係咪咧？其實專注咧，好似我手上有嚿磁石咁樣噶。其實一個哇專注力好高嘅小朋友咧，學習就好似好容易黐埋一齊咁樣。但係如果我將呢個磁石反轉嘅時候揸實咧，其實我做唔做到咧？我做到嘅，但係我要更加大嘅力度先撳得住個磁石。如果你要我幾個鐘頭都咁樣揸住呢嚿磁石，或者個磁石係更加大嚿，個工作係更加沉悶，我更加唔中意。我就會更加快冇力去揸住呢嚿磁石。咁咧呢個就係話，當我哋投放一啲叫即係voluntary attention 啦，即係有意識嘅專注力啦。其實有啲小朋友嚿電咧會耗得好快嘅，因為佢真係要好大力 hold 住嗰樣嘢。咁可以講一個例子俾大家聽。有個男孩子咧，小四嘅，佢話俾我聽話，其實咧我上數學堂咧上下我就會瞓覺噶啦。跟住我話，係啊，點解你要瞓覺嘅？你中唔中意數學㗎？佢話我中意數學㗎，我好俾心機上數學堂㗎。但係咧，我唔知點解咧，上到半個鐘頭我就瞓覺㗎啦。咁其實咧，呢個小朋友我就解釋俾佢聽，其實你係太俾心機上數學堂，令到你跟住冇咗電啊，咁所以咪會瞓咗覺咯。咁我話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加強自己嘅專注力。咁咧，你嚿電大嚿啲咧，咁就可以即係完成到容易啲完成成個課堂啦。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喺我哋 consultation room 啦，有啲家長成日都會問嘅嘢，咁可以依家睇下有冇啲家長想開咪問一啲唔同嘅提問嘅。我諗暫時都未有，係咪？想問下咧，如果嗯讀寫障礙咧，即係俾佢逼啦，但係咧有陣時佢理解數學嗰度咧，真係同佢真實年齡有個鴻溝啊。咁嗯係攞實物教佢啊，啲空間感啊，同埋有一啲佢最弱嗰個英文咧，真係可能同人爭幾年程度咧。
咁佢又係讀常規學校咧，可以點樣幫佢跟翻個進度？其實好多有教佢嘅，但係始終佢好似溫唔到啊，即係想入唔到腦啊，永遠都喺個即係恆常都喺嗰個 working memory，佢認真聽嘅，但係即係入唔到長期記憶。聽到。嗱，家長咧就最主要講小朋友係SPLD，即係讀寫障礙嗰邊啦。咁英文好困難啦，數學好困難。咁嗱首先要睇下讀寫障礙嗰邊佢係個輸入難定輸出難。但係咧，如果咧你揸翻住一個宗旨就係強項為本。首先我小朋友我想達到啲咩目標？即係有啲小朋友咧讀寫障礙嗰啲，我哋講英文先啦。其實佢哋睇英文好困難嘅。即係日日夜夜都逼佢咧去睇英文咧，其實對於即係逼佢訓練英文咧，其實係好即係對於佢哋大家嚟講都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咁咧，我好多時候咧喺中心度咧會同小朋友講，其實英文成績同英文能力咧可以係兩件事嚟㗎。即係你英文可以好好，但係你可以成績係可以唔合格。咁所以如果係真係一個好嚴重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其實我未必會砌成績㗎，我會砌佢英文能力。咁英文能力點砌咧？就係譬如，喂，我點幫個小朋友提升個英文能力咧？譬如如果我唔知何 Sir 有冇叫 Jeffrey 嚟分享啦，但係好似冇見到佢咧有嘅，一佢係咩？當然唔係今日啦，係過幾日就佢媽媽定會啦。至於 Jeffrey 咧，因為佢而家喺一間中學嗰度代課，佢就話如果佢得佢可以。嘅譬如話冇任務啦、冇堂啦，佢都會一齊出現。好，繼續答埋家長，即係譬如咧，你如果 Jeffrey 會出現啦，佢會話俾你聽咧，佢哋會將英文或者點樣去睇一啲嘢去生活化，即係可能我會即係除咗要真係同佢加強練習啦，就係我會有陣時會叫啲家長咧，嗱伴讀係好好嘅，即係坐喺度一路讀，叫佢眼睛一路望住啲字。咁有啲家長冇咁多時間嘅，咁退而求其次就會係真係睇譬如一啲 Disney Channel 啊。即係一啲台咧，係你可以不斷咁播啲英文嘅即係一啲對話啦，跟住佢出啲英文字幕要小朋友睇，但係要同小朋友做好一個講法就係，喂，呢個我哋叫 edutainment，即係將學習同埋娛樂結合 edutainment，咁呢個係緊要嘅。咁其實小朋友睇得多睇得多咧，其實個狀態就會即係會加強咗佢對英文整體個吸收能力先咯。咁呢個係即係生活化點解咁緊要咧？係因為我哋會不斷咁逼小朋友去做一啲佢自己最渣嘅嘢，即係好似你如果每日逼我嘅弱項係計數，如果你每日逼我計數咧，其實我會好唔中意，越嚟越唔中意個 task 啦，我會唔中意埋逼我計數嗰個人啦。咁我就會諗其實點樣即係用一啲生活化方式幫小朋友去提升佢英文嘅能力咯。咁數學方面咧，其實有陣時有啲小朋友數概弱咧，係我有建議過家長，同埋我自己所有家長都有用過。坊間有啲 apps 㗎，佢咧係會用一啲遊戲方式幫小朋友去不斷咁樣固化一啲好概念嘅嘢咯。即係就少啲我哋叫 drilling 啊，即係少啲重複性嘅嘢，做啲概念性嘅嘢咯。咁有幾個 app 都唔錯㗎，即係你哋可以了解下。即係小朋友嗰啲，即係有啲科目特別唔得嘅咧。我覺得唔係令到小朋友更加厭惡佢咯，而係點樣令到佢更加有興趣，覺得咦，其實我未做得好，但係呢件事都其實都幾有趣嘅。原來咁樣學都幾得意喎。咁我覺得呢啲可以幫到佢對嗰個科目本身唔好咁多負面情緒咯。咁希望幫到家都長。好，都明白嘅，唔該晒你。但係咧，因為佢3年班而家係有背默噶嘛，咁其實佢係有温過嘅，但係可能佢嗰個佢有即係我咧學校就因為群體生活嘛，就整體俾咗張紙去填。咁但係就算佢填啱10個字，但係佢仲爭20個字都係0分。因為個事實係咁啊，咁佢拎住翻份卷翻嚟就話，好咁耐都係咁樣，佢覺得自己寫咗10個字好叻喎。咁但係咁事實上成個整體唔會因為佢停啊嘛。咁有隔離啲同學亦都去睇下佢啊。有陣時即係佢其實係 all 啊，同埋 listen 係攞 A 嘅，因為有得圈啊嘛，即係唔使去寫字，佢 OK 嘅，我都接受佢係咁嘅。但係有陣時有一個社交上咧，佢身邊仲有啲朋友問佢，誒點解你填窿窿我就要自己背嘅？有陣時有啲位咧，
有同佢解釋嘅，但係有陣時有啲都會遇到啲同學講啲説話麻麻地，唔太好聽咁樣咯。其實咧，家長嗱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都係強項為本，佢叻啲乜嘢，跟住點樣提升翻個小朋友。第二樣嘢咧，其實我聽到嘅嘢係會唔會真係再加埋有啲專注力嘅問題啊，等等等等。其實每一個 case 都係要拆咯，即係睇下究竟最影響到佢嘅啲乜嘢，跟住逐樣逐樣嘢去睇咯。嗯我揾到佢個好處嘅，但係有陣時喺個現實環境裏面，有陣時嗰個情緒嘅落差咯，咁樣咯。其實咧，譬如佢今次淨係寫到10個字嘅，即係唔使同人比噶嘛，最緊要贏自己嘛，係咪？何 Sir 講噶嘛。咁你係咪啊？何 Sir 係咪有聽書啊？好咁熟嘅，邊個嘅口頭禪嚟嘅？何 Sir 明不言，必與人比，但要贏自己。各位家長，你唔好話 SEN 啦，我點同 IDEN 比咧？IDEN 又點我點同同何 Sir 比咧？李嘉誠比咧？要比就係要俾一啲共性啊嘛，因為大家咁先 fair 噶嘛，係嘛嚇？即係但係調翻轉，你叫阿李嘉誠先生啊坐喺度，可唔可以好似 IDEN 咁樣分享到咧？我唔敢話唔得，但係未必得，唔係因為佢有錢就得噶嘛。大家嘅能力條件唔同，所以咧，我會覺得家長們真嘅睇翻小朋友嘅能力嚇，佢同自己比。咁至於頭先你講到分數嗰度咧，啊，我知道 IDEN 以前有個經典例子就係有個學生默書成績不嬲都唔合格嘅，後期咧係100分，因為我都有問過啲家長，IDEN 唔係做補習，但係佢哋咧就係去翻我哋叫做第一層嘅原理。我哋而家講緊嘅專注力咧，嗱各位，我係咁樣理解啦，唔係講我哋做某一樣嘢嘅專注，譬如有歐 Sir 問啦，一陣間 IDEN 試答，睇 YouTube 會唔會對專注有幫助咧？啊，調翻轉我就可能問，抄寫，因為慈山學院咧，慈山寺咧抄寫嗰啲經啊，係咪提升專注力咧？At that moment，針對嗰樣嘢可能有幫助，但係我相信我哋更加要問。我哋唔會逐樣嘢去稱噶嘛，咁唔得噶嘛 train，而係去翻個大腦結構裏邊。我哋今朝又講，我之前又講，一啱啱都講，我哋好清楚我哋大腦邊個 part 特別負責專注。如果嗰度我哋做好佢啦，我哋相信佢就能夠面對唔同嘢嘅時候咧，我唔敢話所有都得，但係基本上咧，佢個能力就唔需要太擔心咯。所以我哋最緊要去翻腦嗰個結構去睇啦。好，講多咗啦。有位阿飛係好啊，不如我哋有位家長睇下佢係咪有啲乜嘢，同埋回應埋YouTube 嗰樣嘢。咁我哋繼續講。阿飛你好，請講。Hello，係你好，你好。冇啊，因為我之前都有上過堂，我小朋友係有專注力不足，咁開始食藥，咁係真係有唔同嘅。佢識得有，即係我覺得佢邏輯咗嘅，即係佢譬如話以前寫字咧，佢會疊字啦，佢而家冇疊字。咁即係佢會次序上會有識得寫1、2、3、4咁，一係咩英文，二咩英文咁。以前係唔會嘅。咁但係咧我都覺得仲未係可以即係改善到。但係我近排都有聽一個講座，佢就話閱讀障礙嘅小朋友其實係有視覺感知嘅不足嘅情況嘅。我想問下，咁如果視覺感知不足，咁其實同專注力係咪有唔同啊？因為佢就話要去 train 翻佢嗰個視覺原型啊。咁譬如話畫線啦，跟住然後有啲就係譬如話視覺感知，即係譬如話有10幾格咁樣啦，咁佢10幾格裏邊有啲公仔喺裏邊，咁你喺左邊有啲咁樣啦，咁你要跟翻喺右邊又要跟翻去擺翻咁樣。其實我又覺得我之前細個有做過呢啲嘢嘅，幼稚園都有，但係其實都好似冇乜點幫助咁樣。咁如果我食咗藥之餘又可以幫佢。即係可以提升到專注力，但係都仲係硬係好似仲係爭啲，咁係咪因為爭呢啲咧？咁咧啱家長講緊專注力嗰方面啦。如果係專注，即係都係要 case by case。如果仍然係專注影響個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就可能家長會揾醫生睇下，個藥物到唔到位咧，等等等等。
咁如果家長係問緊讀寫障礙嗰邊，喂係咪視覺感知係咪劃線咧？咁嗱，我就真係唔係讀寫方面嘅專家嘅，我知道可 Sir 揾咗 Twiggy 嚟，咁你可以留呢個問題俾佢。其實喺讀寫，因為我都同 Twiggy 都熟㗎，即係佢哋咧，其實喺讀寫當中咧，佢哋會評估個小朋友究竟係乜嘢最影響佢嘅讀寫嘅。咁即係佢都解釋過俾我聽，哦，有陣時有啲小朋友就係睇斜線睇得唔好，有陣時睇啲咩形狀睇得唔好，咁好多時係評估咗之後睇下佢哋自己中間個缺失係啲乜嘢，再做一啲針對性嘅培訓咯。但係我都唔係嗰邊嘅專家，所以我唔敢即係講俾你聽。即係但係我諗喺讀寫加專注力不足嘅家長當中咯，其實好多時即係好多家長，因為專注力弱嘅小朋友咧，認字啊、寫字嗰啲都弱嘅，因為佢專注唔到嘛。有陣時有啲醫生會係我聽過有啲醫生啦，佢哋係會個小朋友因為專注力不足太嚴重而唔肯評佢讀寫障礙。咁所以好多時真係要處理咗專注力嘅問題，你就會睇到個小朋友有幾讀寫咯。咁呢個係一樣一樣拆出嚟睇嘅。咁但係如果你問，咦係咪上呢啲幫到佢咧？咁我覺得你可以問一問之後佢 Twiggy 嚟，佢專講讀寫嘅，係咪？嗯。好好好，唔該唔該。 OK，嗱，或者我哋等阿 Eileen 繼續講落去，咁一陣間仲有時間咧，再回應阿燕晶同埋咧係chat room 裏邊啲問題，好嘛？好，唔該 Eileen。好，咁啊，繼續講啦，好快講一個，即係有好多家長咧就會話，喂，其實評估係咩啊？點解小朋友要做評估啊？等等，即係要做確診啊。簡單嚟講，咁咧首先，如果我哋做專注力嘅確診喺香港就係要揾精神科醫生啦、兒科醫生啦，有啲叫兒童發展及行為學科專科醫生啊，叫 Developmental and Behavioral Pediatrician。咁嗰啲咧就都可以確診一啲 ADHD 啦，或者一啲clinical 啦，臨床心理學家或者教育心理學家。咁確診好多流程唔一樣嘅，即係譬如喂佢哋會面見個小朋友啊，俾啲唔同嘅測試評估問卷啊，佢哋會訪談啊、觀察啊等等等等，跟住排除其他共證。咁簡單個流程係咁樣。點解我會講呢樣嘢？係因為有一個幾緊要嘅概念咧，就係其實啱啱嘅專業人士當中點樣評定一個小朋友有冇專注力不足過度弱症咧？其實係睇緊一啲叫功能性嘅障礙㗎。咁小朋友功能性嘅障礙最主要個兩個範疇就係學校加屋企啦，即係要喺學校同埋屋企都同時出現一啲狀況，影響呢個小朋友嘅功能嘅，即係包括喺學校，喂成績唔好啊，真係全軍覆沒喎。效率唔好啊，做唔到即係功課啊，上堂完全冇辦法專心啊，跟住可能係喺學校度社交唔好啊，好容易打交啊，同人哋起爭執啊，好難建立友誼或者關係啊，家庭生活啊，即係可能喺屋企成日搞到屋企家嘈閉啊，大家都唔開心啊，影響家庭和諧度啊，咁小朋友整體嘅情緒好差啊，成日爆情緒啊，令到影響課堂秩序啊，影響自己個狀態。即係話咧，其實因為大家睇到望到畫面嗰啲咧，其實個個小朋友都有啲㗎，但係去到幾多先係算係一個功能上嘅障礙？咁呢條線就係會醫生畫，而去到確唔確診到個小朋友咯。咁如果家長覺得哇，我小朋友真係功能上有啲難度嘅，咁就要去揾醫生啊，即係專業人士去了解下。咁去到確診之後就講啲專注嘅評估，其實啱喺確診當中咧提到，咦有陣時有啲唔同嘅醫生啊，佢哋都會用一啲唔同嘅工具去量度小朋友專注。咁其中一個比較常用咧就叫一個 CPT，咁 CPT 咧就叫 Continuous Performance Test，即係一個譬如協康啊，或者好多醫院做評估都會做嘅。咁舊有嘅 CPT 咧個敏感度低啲嘅，譬如 TOEFL、Cornell Street 啊。嗰啲就可能敏感到50幾、70幾 percent，咁咧其實依家咧有啲新嘅 CPT 咧個敏感度高好多嘅，咁呢個我會同大家講解嘅咧就叫 Moxel DCPT，咁其實佢係容讓大家咧去真係可以量化到，我小朋友幾專注力不足啊，係咪專注力不足啊，等等等等。咁 Moxel DCPT 啦，咁係敏感度去到90%啦，佢最主要睇緊個腦仔嘅4大範疇嘅。
個專注力啦、及時反應性啦、衝動性啦、過度反應性。個小朋友如果6至12歲，佢做咗一個14.5分鐘嘅評估之後咧，佢就有份報告出嚟㗎啦。報告第一頁咧就會睇到喺4大範疇當中，小朋友有冇紅燈咧？如果紅咗燈嘅話，即係常冇意外嘅話咧，Moxo 就會界定佢有機會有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咯。咁但係 again 確診都真係要揾醫生嘅。譬如如果我哋0.94咁先咧，你見到呢個衝動性，其實呢個數字可以擺入去一啲系統度咧，將佢變成一啲百分比嘅。即係譬如我可以知道，哦，其實呢個小朋友咧，佢衝動性喺同年紀同性別嘅小朋友比較當中咧，係排第64咁樣嘅。咁即係話你可以知道咗我小朋友，其實佢專注度喺同年紀嘅小朋友當中，其實原來佢係排緊第50幾啊、70幾啊，定真係好唔合格啊，等等等等。咁之後個報告咧，其實咧亦都會同同年紀同性別嘅比較啦。你見到灰色嘅地帶就係同年紀同性別嘅小朋友，紫色嗰條線咧就係整體小朋友個狀態嚟嘅。咁你見到小朋友，哇，好多位都係常冇意外喎，即係同年紀嘅小朋友好大差距喎。咁你就會好容易覺得呢個小朋友整體專注力偏弱。咁佢個及時反應正式，佢反應得有幾快，腦仔轉得有幾快。腦仔轉得，如果好似呢個小朋友相對比較慢啲嘅時候，好多時個理解能力會弱啲啊。即係尤其是對住一啲我冇咁中意嘅科目啊，你講完我都唔明嘅。咁或者講下個腦唔知飄咗咩啊，跟住要講好多次先會明一啲概念啊。咁有陣時就係個及時反應性唔理想。咁衝動性就係講緊啲小朋友唔拖住手衝出馬路啊，即係手仔快過個腦仔啊，做咗先諗嗰啲衝動性啦。過度反應性就其實有陣時一個小朋友幾過動嘅需要啊，好冇耐性啊咁樣。咁4大範疇我都可以同同年紀嘅小朋友比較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會睇下小朋友喺唔同嘅干擾底下點受影響咯。即係佢中間個評估會有啲視覺、聽覺干擾。視覺干擾即係喺個畫面會出現啲唔同嘅公仔咁樣啦，去影響嘅干擾嘅小朋友。咁咧，如果視覺干擾比較弱啲嘅小朋友咧，我哋就會見到佢平時有啲蚊仔飛過啊，有個人行過啊，有隻雀仔飛過啊，成個人就會走咗神咁樣。咁即係幾容讓大家睇到小朋友嘅狀態。咁嗱，如果做完個 Moxo 之後啦，喺個報告咧，如果小朋友 A 或者 T，即係佢專注力或者及時反應性着咗紅燈咧，我哋就叫佢專注力即係不足過度活躍症嘅分類當中咧，就第一類就專注力失調型，咁即係我哋大家所講嘅 ADD 啦。咁如果真係 I 或者 H 着咗紅燈咧，就過動衝動型咁嘅小朋友咯。咁都會再有啲合成類嘅，咁啊3大類型嘅小朋友。咁呢個係一個專注力嘅評估，即係容讓有陣時有啲家長覺得啊，我又未需要真係去見個醫生喎，但係又想睇下小朋友狀況喎。咁了解咗先，呢個就係一個比較科學化啲嘅方式。咁香港如果咧就係有啲私家醫生會用緊 Moxo 啦，同埋會有公立醫院用緊 Moxo 嘅。咁評定咗小朋友咯喎，如果發覺喂佢真係唔理想喎，但係點解咧？點解佢專注力會唔理想咧？其實係今朝喺老師嘅 training 當中啦，我都講咗嘅。其實小朋友即係專注力唔理想咧，其實係執行功能唔理想。咩叫執行功能咧？因為咧喺我哋好多時話提升小朋友專注力與執行功能，其實一個小朋友執行功能好咧，其實佢專注力就自然好噶啦。但係點解執行功能對一啲神經多樣性嘅小朋友咁緊要咧？係因為執行功能喺兒童發展障礙當中，即係譬如 ADHD 啊、ASD 啊、SPOD 啊，其實佢哋啲執行功能都係唔理想嘅。即係執行功能唔理想就自我調節啊，即係我哋叫 self-regulation 嗰方面就會比較弱咯。咁啱都問過阿可 Sir 有冇講過執行功能？你等我睇下依家有幾多時間先。我覺得唔講，我好快飛咗佢。其實咧，譬如 ADHD 嘅小朋友唔緊要㗎，阿 Eileen 你照講得，因為我喺下個禮拜一個 topic 咧就係叫做學習做功課的重要開關執行功能。其實我係放喺學習同做功課多少少，因為佢同執行功能，所以你照講得㗎啦。到時候我驚好 overrun 啊，好係嘛？咁嗱，其實咧，如果哈佛大學點樣話咩叫執行功能咧，就係抑制控制能力、工作記憶同認知靈活性呢幾個。咁我哋香港教育局就會擺埋啲
譬如任務展開啊、情緒控制啊、規劃時間管理啊、後設認知等等。咁所以對於我自己嚟講咧，係呢三樣嘢係最緊要。點提升呢三樣，或者喺神經多樣性當中，小朋友即係乜嘢神經多樣性嘅類別，小朋友缺失比較嚴重啲啦。譬如 ADHD 嘅小朋友咧，就係抑制控制弱啲啦，工作記憶弱啲啦，時間管理嗰啲弱啲啦，即係好難去調節自己專注或者自己嘅行為。咁 ASD 即係自閉譜系障礙小朋友啦，就多啲認知靈活性弱啲嘅，即係將啲概念與概念轉換啦，面對一啲變數嘅時候，好難調節自己嘅情緒啊。咁其實呢啲係執行功能有關。SPOD 啦，即係好多時 SPOD 就係都會有啲執行功能嘅缺失，但好多時係佢哋嗰種挫敗感令到佢哋個情緒調節得唔好咯。咁如果我好快講一講咩叫執行功能，啱個三大樣嘢啊。咁其實講真，抑制控制能力係即係咩咧？譬如 Eileen 哇，依家即係放假食多咗啦，想去減肥嘅時候咯喎。咁哇，夜晚又想食朱古力啦，又想食提子啦，又想食好多好高糖嘅水果啦。咁我要控制自己，我要抑制自己。當我個目標係要減肥嘅時候，我就要抑制自己，唔好做一啲無關嘅事，唔好做一啲好高糖，令到同我目標唔相符嘅事。咁呢個抑制控制能力，即係 ASD 嘅，唔係 ADHD，即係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嘅小朋友會弱啲嘅。咁可能係小朋友抑制唔到自己，就真係出咗手打人啊，離開咗座位啊，即係控制唔到自己嘅狀態。咁呢個係抑制控制能力，容易啲明白嘅。工作記憶咧，其實係一個幾深嘅概念嚟嘅，即係複雜嘅。但係如果好簡單嚟講咧，就係一個我哋一個運算同埋一個記憶嘅系統。即係咧簡單嚟講，如果你話啊，我依家話俾你聽喺我公司點樣去洗手間咧，就係你要出兩道門轉右，過咗條走廊，再推開兩道門，跟住就係洗手間啦。咁其實咧，你首先要個腦記住呢幾樣嘢先。但係你一路行嘅時候，要一路去攞翻呢個記憶出嚟噶嘛？咁即係話我有個記憶嘅元素喺度，亦都有一個 processing，有一個資料一個加工啊processing 啦嘅元素喺度，兩樣嘢都要嘅。其實如果工作記憶真係分類咧，會講緊一啲空間感嘅工作記憶啦，同埋一啲聽覺啊，即係一啲叫 phonetic 嘅記憶嘅。咁所以咧，有啲小朋友喺工作記憶度咧，就係個空間感弱啲；有啲小朋友咧就係聽指令啊，一啲 non-verbal 嘅嘢會弱啲咁樣咯。咁好多時咧，如果你要認識自己嘅小朋友咧，就要拆翻開，究竟佢係咪工作記憶弱？工作記憶弱嘅話，小朋友就好多時，你叫佢做四樣嘢，譬如喺學校課室點樣，老師點樣認知呢個小朋友係咪工作記憶弱咧？就係嗰啲小朋友好多時你話啊，我哋首先咧交齊工作紙，跟住攞埋本手冊，跟住攞水壺，我哋排隊出操場。咁好多時小朋友咧，工作記憶弱就係佢啲 RAM 唔夠啊嘛，佢就係記得第一樣嘢，記得最尾嗰樣嘢。咁可能佢交咗工作紙，跟住突然間 skip 咗一兩樣嘢，跟住發覺誒排隊喎，咁就走咗去排隊。咁就係佢哋啲工作記憶唔好咯，即係好似跳咗啲嘢，或者個腦 hold 唔到好多資料咁樣。咁最尾嗰樣嘢認知靈活性咯，就係我哋即係喺生活上面點樣調節自己去做到一啲嘢。咁呢樣嘢就真係做到我哋嘅目標咯。咁即係要概念之間嘅轉換啦。即係譬如好多家長話啊，明明教咗呢條題目啊，但係考試嘅時候佢變一變，跟住又做唔到。呢啲係認知靈活性比較弱。咁如果家長去見到，誒我個小朋友其實喺執行功能當中呢種比較弱喎，咁一陣間咧會再講講，其實我有咩方法去提升小朋友執行功能咧？咁今朝海欣都講咗，其實我哋執行功能發展係去到廿幾歲嘅，所以咧小朋友依家未做到係好正常嘅，所以俾啲時間。但係咧執行功能呢個即係我哋叫高階啲嘅認知能力咯。其實個概念咧就係小朋友首先感統發展、語言、大肌肉發展，即係肌肉發展啦，跟住就會係執行功能發展。咁呢幾個都緊要。咁好咯喎。明白咗執行功能咯喎，執行功能真係弱嘅話，其實小朋友會有啲咩問題咧？就係呢啲問題啦。
呢啲問題我加加埋埋咧，其實係喺我中心見完，我攞咗60個最近見嘅家長啊，有一次，跟住咧就統合咗，其實家長常見嘅問題係咩咧？我相信咧喺呢個90%嘅家長都會揾到我小朋友咪136咯，跟住1穿7咁樣類似咁樣咯。咁其實呢啲咧，你會見到咧都係啲執行功能嘅 issue 嚟㗎，即係好多時點樣幫到小朋友？首先我哋要認知咗佢問題係啲咩先。咁好啦喎，我哋講執行功能提升咯喎。咁點樣好啦？講咗咁多理論啦，好多舊嘢，好多 framework，我亦都知道小朋友咪執行功能嘅抑制控制能力差咯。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好，我唔想一行入去就講，點訓練小朋友，點提升小朋友，英文唔理想，不如做多啲伴讀，唔係咁樣，而係企後一步。小朋友其實腦部發展最緊要嘅，真係食得好、瞓得好、身心靈健康。尤其是最近呢幾年啦，即係教育局啊，我哋大家教育嘅同工，最主要真係要睇翻小朋友整體嘅 well-being，即係呢啲好緊要嘅。小朋友如果身心靈唔好咧，情緒唔好咧，其實係唔會學得好嘅。所以首先手穩咗幾樣嘢先，尤其是喺神經多樣性當中啦，其實好多小朋友真係瞓得唔好。我點樣提升小朋友睡眠質素啊？點樣提升佢我哋呢啲叫 sleep hygiene 啊？咁呢啲好緊要嘅。咁佢社交理唔理想啊？又夠唔夠做運動啊？做得好唔好啊？嗱，如果家長都覺得呢啲我都好合格啦，咁你就可以再推展去下面睇下，我點提升小朋友執行功能？如果有啲位都未做得好嘅話咧，就真係要俾心機落去了解下點幫到小朋友。好，講執行功能提升，呢個咧其實何 Sir 都，我唔知何 Sir 有冇講或者會唔會講。其實呢個概念好緊要，我今朝先見我班導師咧重新入去哈佛嗰度睇多次呢份嘢。其實講緊小朋友執行功能嘅提升咧，哈佛大學嗰份嘅資料係幾唔錯嘅。如果家長有興趣，可以 scan 咗 QR code。我今朝都叫阿 Ken double check 咗咧，都喺網上面，你就可以下載㗎。我哋將佢由英文將佢轉咗做中文，跟住就家長可以睇下會唔會幫到你哋去提升小朋友啲能力。咁嗱，呢份點用咧？就係其實佢係講緊每個小朋友嘅唔同年齡層，6至18個月、18至36個月、3至5歲、5至7歲、7至12歲，同埋青少年。其實我點喺逐個年齡層度提升小朋友嘅專注力同執行功能咧？咁我估咧，通常咧，家長即係通常講座年齡層5至7歲多啲啦。咁我今日就會抽5至7歲嚟講解。咁通常咧，佢會講，喂，其實如果喺呢個兒童發展嘅階段，即係呢個歲數嘅兒童發展階段，其實個小朋友掌握到啲乜嘢，需要學到啲乜嘢咧？咁可能呢個小朋友係中意啲規則啊，中意去即係中意自己去掌握個遊戲，少咗大人嘅參與度啊，等等等等，有啲概念性嘅嘢。但係更加緊要咧，就係5歲至7歲，其實我係家長可以做啲乜嘢？咁咧就佢會建議做4大類型嘅嘢嘅，譬如紙牌遊戲啊、體育運動啊、音樂活動啊、安靜活動咁樣，其實都可以提升小朋友唔同嘅執行功能。我相信咧，我哋香港大部分嘅家長咧，其實都做晒呢啲㗎。咁又要學嚟做乜嘢咧？我都做晒啦。但係其實咧，當你明白咗我小朋友執行功能嘅缺失咧，係容讓大家更針對性去揀一啲項目或者揀一啲遊戲，點樣同小朋友去玩。好啦喎，譬如紙牌遊戲先啦。如果我個小朋友係個速度感個 T 真係好弱，即係好似啱嗰個 muscle 當中，哇個 T 成條線真係跌晒落嚟喎。其實我就會揀一啲有速度感嘅遊戲。簡單嚟講，咩叫速度感嘅遊戲咧？最簡單又唔需要工作記憶嘅就係冚棉胎啦。即係見到嗰個字就即刻盡快去拍啊嘛，咁呢個我淨係要記住，嗰個字出現我就要拍落去嗰張卡度。咁呢啲係一啲訓練 T 嘅遊戲啦。但係當然再有啲複雜啲嘅，譬如呢啲 Blinks 咁樣咯，即係呢個玩具城、玩具乜乜城嗰啲都有得買噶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見到個小朋友，哇，佢每樣嘢都慢啲喎，要多啲時間思考喎，咁其實家長要揀選遊戲嘅時候，就揀選多少少有啲速度感嘅。譬如咧，坊間有一個幾好嘅遊戲叫快手鬼鬼嘅，咁佢有幾個公仔，跟住你要用
好強勁嘅工作記憶去玩，即係你哋可以了解下，即係大家對戰咁樣嘅。咁嗰種類型嘅遊戲就會更加適合小朋友。如果我小朋友工作記憶弱喎，咁你可能就會係一啲即係啲 rules，即係一啲規則方面複雜啲啊，多啲唔同嘅 rules 要去玩嘅遊戲嗰啲咁樣咯。咁如果個小朋友睇歲數啦，即係點樣去推展呢樣嘢咧？咁其實就係喺玩紙牌遊戲嘅當中，有啲係抑制控制咁啊，喂要停一停唔好拍，即係或者有一啲要概念要轉換嘅，咁嗰啲都係適合翻啲唔同嘅小朋友。咁工作即係家長就更加知道點樣去選擇咯。咁體育活動啊都係啦。如果真係慢嘅小朋友，我諗係嗰啲即刻要停啊。我哋講體育活動咧，其實係講緊有兩個層次嘅。有啲真係做體育，即係譬如跳繩咁樣，其實唔係好需要認知噶嘛。即係我哋講個 cognitive loading 比較弱啲，個認知嗰個負荷會弱啲嘅，即係唔需要太多嘅。跳繩我企喺度跳得夠高就得㗎啦，即係肌肉啲噶嘛。但係譬如如果你真係打羽毛球、玩籃球嗰啲，成個認知嗰個 loading 係強啲嘅，咁嗰啲就會訓練小朋友整體個速度啦，加埋佢嗰個反應啦，等等等等會理想啲咯。邊個？咁我諗咧，家長會已經大概掌握到咁音樂遊戲啊，同埋一啲真係用腦多啲嘅靜態啲嘅運動啊，咁都真係可以去提升翻小朋友靜態能力。咁呢個係好好嘅，咁你哋可以 download 跟住去了解下。咁好啦，如果你話係喎，即係我小朋友其實sorry啊，呢種咁樣嘅遊戲咧，其實如果個小朋友整體執行功能理想嘅話咧，你再針對啲去幫佢咧，係會慢慢提升到小朋友。但係如果你話去追落差嘅話咧，其實始終有一定嘅難度，因為佢嗰個效能有嘅，但係咪真係好大果效追到落差咧？有啲小朋友會可以，有啲小朋友啲咁樣。咁如果有啲家長，喂，我要做啲高強度啲嘅訓練喎，咁有啲乜嘢選擇咧？咁就阿可 Sir 啱講啦，就係神經認知訓練，即係其中一個科技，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神經認知訓練其實係一個乜嘢嘅概念咧？佢係一個腦電波嘅技術嚟嘅。咁其實最大嘅目標就係提升小朋友專注力同執行功能，達到一個自我調節同自我監控嘅概念。咁啱啱講咗。神經認知培訓咧，最主要嘅目標就係訓練翻呢個成棵樹嘅執行功能樹啦，咁係好緊要嘅。咁點訓練啊？點樣做㗎？咁其實咧，我哋喺訓練當中咧，呢啲就係一啲唔同嘅即係唔同嘅遊戲啦。首先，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咩叫專注力耐力訓練呢個。等我睇下點 play 先。哎呀，佢咁啱有條巴遮住咗我添，好呢度得啦。係，咁你會見到啦，小朋友啦，戴住個手帶啦，其實最主要探測佢腦電波啦。咁其實係探測緊佢 beta 嘅腦電波嘅。咁如果佢專心嘅時候咧，你會見到畫面上面紅色呢條巴就會着啦，潛水艇往下沉。咁如果佢唔專心就會往上升。其實咧喺呢個訓練當中咧，最主要訓練緊小朋友三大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容讓小朋友感到，哦，我專注力嘅感覺係咁樣，咁同埋我會見到我專注。第二樣嘢就係延長佢專注力嘅耐力啦。Now I want to start fidgeting around a little 係啦， bit. 而家唔專心啦，咁紅色包會消失，潛水艇嗰陣，咁你會見到佢真係可以刻意咁樣控制自己專心或者唔專心嘅。What should we do tomorrow? See, did you see him go up? That's because I wasn't paying attention. Now I'm gonna try to bring him back down. 咁佢當佢又專注翻，又將潛水艇撳翻落嚟嘅時候啦， And it's all with your mind. 佢話淨係用個腦仔啦咁樣。咁當中咧，其實啱講咗，喂，我示範到我專注力，我感知到我自己專注力。第二就係我延長到我專注力，即係我將潛水艇撳喺水底，攞一個金幣、兩個金幣、三個金幣。第三樣嘢咧就係提升執行功能啦。當個遊戲去到中階同高階嘅時候咧，就會多啲過濾干擾啊、任務轉移啊、壓抑衝動。咁咧就係整體提升小朋友執行功能咯。譬如簡單嚟講，咩叫任務轉移咧？即係 task switching，即係譬如我專注緊個潛水艇，突然之間有隻八爪魚出嚟喎，我要撳個掣處理好佢，再翻嚟專心。咁呢啲就叫task switching，即係譬如小朋友做緊一樣功課，突然之間媽媽問佢一條問題嘅，佢要答咗媽媽再翻嚟專心。因為好多小朋友咧，突然之間媽媽問完嘢，跟住就離開咗座位就走咗，唔知去咗邊度噶嘛。咁即係話一個遊戲訓練咧，訓練到小朋友整體專注力同就執行功能。
咁其他遊戲訓練都係按住呢個方向去做嘅，譬如眼球追蹤啊，即係有啲尤其是 ASD 嘅小朋友眼睛好難 track 到啲嘢嘅，即係眼神係比較弱啲嘅，咁呢啲會幫到佢啦。時間管理啊，短期記憶啊，咁每一個小朋友需要嗰個 combination 都唔一樣。咁譬如話啊，一個咁樣嘅遊戲訓練系統，我明白點樣訓練專注力啊，但係點樣訓練抑制控制能力啊？譬如好似短期記憶，佢呢個遊戲設計嘅話咧，其實佢會要小朋友高度專心，個遊戲啟動咯喎，跟住佢會俾一啲指示個小朋友，跟住個遊戲就會停一停，叫佢諗一諗，跟住先再回應，咁就會種翻多少少停一停諗一諗俾小朋友。咁簡單嚟講，你會見到每個遊戲訓練都訓練緊啲唔同嘅執行功能咁樣嘅。咁簡單嚟講啦，呢個遊戲訓練因為可以實時收到啲回饋啦，幫小朋友示範專注力啦。咁好多學校校長都問㗎，喂，咁其實佢同打機有咩分別啊？咁如果仲記得開頭我哋講有意識嘅專注力同埋即係反射性嘅專注力，其實打機係真係用多啲反射性嘅專注力㗎，頻繁畫面切換啊、刺激啊。但係其實你啱記唔記得條海豚啊？你覺得佢好刺激定係好悶啊？其實好悶㗎，其實係用一個低刺激度嘅低興趣度環境，要個小朋友高度投放專注，咁樣去提升小朋友專注力嘅。咁有啲咩小朋友會適合咧？譬如專注力弱嘅小朋友啊、小學生啊、中學生啊、行為問題啊、發展遲緩啊等等等等。咁我哋中心都有啲唔同嘅小朋友。咁好多人會問啦，咦，其實你講話得啫，點解知道佢係得咧？如果大家認識我嘅人啦，我係一個好科研實證嘅人嚟㗎，即係譬如我哋做一啲中學嘅 program 啊，即係同教大佢哋啊，我哋都係真係睇好多唔同嘅 research，睇翻誒究竟係咪得㗎？點樣得啊？因為科研係冇得假嘅，即係科學係冇乜空間去講大話㗎嘛。咁其實喺美國咧，佢哋做咗3大研究，最尾個刊登咗 Journal of Pediatrics，咁都係一個比較權威嘅醫學期刊。咁其實係一間美國嘅醫學院幫我哋做嘅研究，咁係Tufts School of Medicine 幫我哋做㗎啦，美國教育局俾錢我哋做啦，做104個執行功能比較弱同埋真係確診咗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嘅小朋友，經過40堂嘅訓練咧，見到小朋友整體嘅專注力啊、執行功能啊、行為都改善咗嘅。如果隨機咗去其他組別就冇果效嘅。咁好多家長就會話：咦，訓練咗其實整體個學習能力都好咗喎，閱讀理解能力啊、及時即係處理任務啊、聆聽能力啊、專注力啊、自我調控能力。咁訓練咗40堂，好似好咗喎。咁 keep 唔 keep 到㗎？會唔會訓練跌翻落嚟㗎？所以咧喺美國做咗追蹤研究嘅，佢哋做完晒所有訓練啦，停晒啦，等咗6個月之後，見到小朋友都仲有一個提升嘅。所以因為佢份報告就會話，就算訓練停晒啦，家長依然見到有進步，證明咗一個永久性，即係個腦仔係用一個我哋叫做神經可塑性啊，提升到小朋友整體嘅能力咯。咁咧去到呢度咧，個故事可 Sir 就入嚟啦。咁就係當個科技嚟到香港咧，第一樣嘢我自己都想睇下，其實個科技係咪幫到香港或者亞洲嘅小朋友咧？咁嗰陣時2022年到23年咧，就可 Sir 睇咗啱嗰堆 paper 之後咧，就話好啦，咁我哋做一個 pilot study 啦，初步嘅研究。咁23年之後咧，其實見到小朋友專注力啊、情緒啊、執行功能啊都理想咗嘅。咁嗰時我哋做咗發佈會。咁但係咧喺呢個即係喺呢個科研完成咗之後咧，其實有好多人話：喂，Ailina，你點知道係我哋幫到小朋友啊？你唔俾個小朋友成長咗、大個咗，幫到小朋友咩？咁樣咁所以咧，嗰陣時喺發佈會都有啲家長話：啊，唔係啊，其實喺呢半年裏邊有提升嘅。咁但係我仍然係覺得，口講啊嘛。咁我哋再做科研，所以我哋喺2024年到25年做咗第2個科研。咁今年9月做咗發佈會嘅呢個科研同第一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多咗啲唔同嘅部分嘅。我哋第一個科研咧就淨係做個科技嘅啫。咁喺第2個科研咧，我哋小朋友嘅培訓咧係加埋一個課程啦，加埋一啲日營啦，好好玩啦，加埋畢業禮啦，家長咧，我哋就係即係可 Sir 啱所講，我哋同坊間一啲唔同嘅社企咯，去做一啲家長嘅課程，去提供翻俾呢班家長。呢個係A 組。咁 B 組嘅家庭咧就淨係訓練家長，就冇訓練小朋友嘅。
咁嗰個成個科研就都順利完成啦。2025年嘅6月，即係今年6月完成咗嘅。咁當中咧，其實如果睇科研咧，你見到喺 Moxo 即係啱嗰個DCPT 啦，A 組即係 A 組就係訓練咗小朋友同家長，你會見到4大範疇都有極高顯著嘅改善嘅。咁就全部都提升晒啦。B 組咧就有啲啲改善啦，但係如果用數據、用科學嘅數據嚟睇咧，係未達到一個顯著嘅改善嘅。所以你會見到小朋友淨係成長咗，其實係唔會幫到佢 Moxo 會高分咗嘅，即係個 CPT。啱講咗啦，呢一個群眾當中咧，就有啲專注不足過度活症啊，加埋一啲 ASD 啊，加埋其他共症嘅小朋友。咁 A 組就即係大概都平均嘅9個、12個同10個咁樣。咁 B 組嘅差異，咁呢啲就係我哋一啲 A 組嘅前後測啦。呢個係前測開頭，哇，即係個 Moxo 都紅燈啲嘅，咁之後會理想啲啦。B 組就相若就差唔多啦。咁呢個如果係共振嘅話，呢個就係 A 組嘅前中後，咁呢個就係 B 組前後，有啲都好咗啲嘅啫，就算 B 組都。咁咧，我哋做科研咧，通常都會用多過一個角度去睇同一個問題嘅，即係我哋唔會話用咗一個工具嚟睇咗呢個問題就話真係一定得啦，唔係，我哋通常咧會用啲唔同嘅工具去睇翻同一個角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埋 Cornish 4，咁呢個係一個家長嘅量表，咁家長嘅量表做前後測，我哋有睇到啲乜嘢咧？咁其實就係睇到小朋友專注不足過度活躍症嗰個病徵啦、症狀啦，即係包括專注不足啊、過動啊、衝動啊、執行功能嘅缺失啊、情緒管控啊，加埋啲 anxious mood 即係焦慮嘅諗法啊，一啲抑鬱嘅情緒啊，都係 A 組嘅好咗嘅。其實喺科研嘅角度咧，只要有一粒剔咧，其實已經可以去寫論文噶啦。但係我哋好多都會有2粒或者3粒剔，咁即係都係理想嘅。咁啱啱講啦，小朋友其實 ADHD 嘅確診係在於小朋友功能上嘅障礙，所以咧所有 ADHD 嘅評量咧，好睇一啲叫功能嘅，即係缺失同埋功能嘅產出量表。咁喺 Cornish 4當中，我哋都睇到嘅，其實課業嘅表現啊、同齊嘅社交啊、家庭和諧度都係呢個好咗嘅。咁其實仲有一個結果咧，喺呢個表冇出，但係喺我哋嗰本刊，即係呢本我哋有一本書仔出咗嘅，我唔知阿 Ken 依家可唔可以喺個 chat group 度 share 出嚟，就係講電子版喎。係啦，電子版嗰個。咁其實啱有位家長問過，小朋友 ODD，即係嗰啲對抗性行為啊，同埋一啲 conduct disorders，一啲行為conduct disorders 係唔好意思啊，衝突品行嘅問題啊，即係品德係啦，即係對立反抗行為啦，即係 ODD 啦，同埋品行行為。咁你都會見到ODD 我哋就有3粒剔，品行嘅行為就1粒剔咁樣咯。咁都係幫到小朋友嘅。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小朋友點講咧，即係你10分滿分啦。你上堂專心嘅程度，你俾自己幾多分㗎？即係未上訓練前。最多只係都3分啫。最多3分，咁而家上咗堂咧，即係做咗訓練之後咧，至少都有8分。咁你考試嗰啲成績啊、學習有冇進步？我聽講你好似有好大進步喎。係啊，我作文咧之前咧50分都攞唔到，根本其實基本上唔合格。唔合格。而家咧就直接攞科 A 咯。攞 A 添啊！做功課，你以前做功課要幾耐㗎？做功課5個鐘都未做嘅，唔想做。唔想做，一直發呆。咁而家咧，而家3、4樣功課你要做幾耐㗎？3、4樣功課10分鐘冇問題。我覺得經過呢40堂，我嘅專注力高咗，我嘅反應亦都快咗，我做功課亦都快咗好多。快咗啊！你平時咧做功課要幾耐㗎？以前5個鐘頭。依家上咗40堂之後，你用幾耐去完成？1個鐘頭到。我以前默書攞39分，依個默書就攞100分，次次都係。平時翻到屋企咧，你會唔會譬如你要做功課啦，你要溫書啦，你會唔會自己主動去做㗎？都會嘅。都會主動去做。媽咪係咪唔使提咁多？唔使提咁多，你翻到屋企直接攞出嚟做㗎啦。咁媽咪係咪鬧少咗你啊？係啊。提少咗，放心咗係咪啊？
即係你而家做嘢全部爽手咗，你又係咪多啲時間打機咧？少咗時間打機，因為少咗時間多啲時間係攞嚟温書咯。哦，你係自己想去温書？係專注温書咯。因為我想去我心儀嘅中學，所以我哋要努力啲温書咯。咁4樣功課你以前要做幾耐㗎？以前啊4份功課可能都要做60分鐘。 60分鐘，咁而家咧？而家4份功課嘅話， 4份功課30分鐘。哦30分鐘快咗一半喎，中文最低咯，以前。以前中文最低。中文得60幾分咯，因為閱讀理解亂作。要讀理解亂作，爭啲。咁而家咧89分咯。發脾氣少咗，以前係四次發脾氣，而家係2次發脾氣。我平時會同邊個發脾氣㗎？媽媽。同媽媽發脾氣，依家同媽媽發脾氣嘅次數少咗，媽媽開唔開心啊？開心。依排笑多咗，幫人多咗，發脾氣冇發過。咁咧，所以咧，我哋做第二個科研，即係啱發布嗰個咧，我哋有喺中間做嗰啲唔同嘅 measures。咁我哋係睇到咧，小朋友其實喺1至到20堂有改善，有啲改善啦，但係未係最顯著嘅。咁21至40堂咧，先係最顯著嘅改善。但係無論嗰個小朋友改善成點樣咧，我成日都係會鼓勵家長俾翻啲 credit 個小朋友。因為其實係我哋家長點樣去用一個叫正向嘅鼓勵 positive reinforcement。喂，勁喎！哇，你 Bernie 係咪真係好俾心機㗎？即係你同埋佢係要攞咗呢啲咁嘅能力之後咧，要再去用，即係喂真係上堂又真係讀翻多啲 improvement 嘅。咁但係因為今個月12月即係學校你知通常都比較多 activities 啦，同埋佢哋6月又有嗰啲咩畢業旅行諸如此類。咁所以今個月咧佢冇去呢個補習班嘅情況之下咧，佢又跌翻落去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即係 overall 成個 package 唔係話淨係單一，咁但係你話佢始終比起未上 Brain X 嘅一個狀態，我覺得其實佢專注程度同埋佢溫習嘅各方面嘅努力啊，都係有提升嘅。係，所以我嘅建議就 carry on 啦，繼續啦。係啊。嗱咁啊，無獨有偶喎，阿 Eileen 啊，你除咗頭先都仲有一位家長咧，佢話 Me too，阿盧月明，我諗係先生係咪？係咪爹哋？月明兄，你可唔可以方便都分享下你嘅情況 ？OK 啦，我係講咗嘅，等先。Hello，嗱咁唔緊要，因為有啲朋友未必係方便傾嘅時候咧，我哋又請阿 Eileen 回應下啦。有好多問題，其實兩類，第一佢哋都好想上，佢又問啲年限問題，咩10歲啊、19歲啊。第二佢哋都想留低個名喎，你覺得用咩方法可以留低佢哋個名？因為頭先你睇到啊，我啱轉頭都叫咗同事處理阿盧月明，原來我誤會咗，佢話佢都想報名嘅，唔係佢參加過，佢都想報名係嗰度我啱都 send 咗 message 俾同事，叫佢哋會攞翻你名啦，即係你哋想睇下報翻 RCD Foundation 嗰度啊。或者了解我哋多啲都歡迎。係。咁睇下先。至於年限啦，佢有啲唔緊要嗱，我哋時間咧，年限講埋年限先。5都冇問題，25分鐘係年限。我哋嚟緊 RCD Foundation 嗰個咧，我哋申請係小1到小6嘅，係啦，咁樣就會即係大家就會睇年限。但係如果我哋自己中心咧，就我哋最年長個學生係63歲嘅。即係講緊我同齡嘅。我都做過噶啦，即係我都唔錯，我係佢哋，即係去做過幾堂。係，魔術我都玩過啊。係咁年限就即係其實咧，如果講緊神經可塑性咧，其實係冇年限噶。只要嗰個人肯去訓練咧，其實個腦都會提升。即係我哋呢10幾年神經科學話俾我哋聽咧，只要你有一啲針對性嘅訓練，你就可以提升到一啲技能，哪怕係一啲煮飯嘅技能，一啲專注嘅技能，或者執行功能嘅技能，或者係一啲我哋一啲即係 motor skills 一啲即係靠啲手機啊去做嗰啲。咁其實我依家去學鋼琴都得㗎，只不過係要啲時間咁解啫嘛。即係咯，即係依家俾啲女笑我。咁家長最關心都係嗱年限啦，跟住佢就中心位置喎，好似我唔知啊，最新係3個定4個中心啊，大概位置喺邊度啊？
3個喺銅鑼灣、沙田同荃灣嘅。咁我哋俾即係好啦，佢哋俾緊電話，佢阿 Ken 會回應大家嘅，唔使擔心，佢有人好 support 嘅。咁不如我再講埋其他啲問題先啦。不如我講咗，我分享你想我分享咗個 case 先，定答晒所有問題先啊？何 Sir？你仲有5分鐘，你決定。咁啊，我不如行個 case 啊，好快。好啊。嗱，有一個家長咧就留咗個 case 俾何 Sir，咁啊就講，咁我就將個 case 整理咗，跟住講翻，喂，小朋友個溝通情緒行為表現嘅，即係我將佢啲問題分類咗。咁首先講溝通情緒行為先啦。咁個 case 咧就話小朋友成日用好簡短嘅句子嚟答啊，好快就結束啊，情緒方面就成日大爆發啊、咬人啊、尖叫啊，因為我覺得都常見嘅，尤其是 ASD 嘅小朋友，亦都觀察到小朋友喺日常生活中好容易情緒失控啊，包括就係遇到功課嘅時候即刻即係有挫折就即刻發脾氣啊，得唔到想要嘅玩具就大叫啊，唔想做某啲嘢就大吵大鬧啊，要家長代完成啊，咁情緒爆發出現咧，家長好攰啦。咁其實家長已經覺得自己好有耐性啦，好非常之理解小朋友情緒需要啦，但係成日都覺得好崩潰，好懷疑人生嘅，形容自己無數次往返地獄與人間。咁再講咧，就係小朋友第二樣嘢就係思考同埋學習能力啦。小朋友唔中意處理一啲複雜嘅題目啦，尤其是中文。其實咧，如果喺 Moodle 度紅咗燈嘅小朋友咧，一般都唔中意睇中文同唔中意寫中文嘅。寫中文其實原來好要專注嘅。咁小朋友唔中意溫習嘅時候，選擇逃避啊，避開課本啊，即係或者避開一啲較多專注需要嘅內容啊。咁完成功課嘅狀況就好多抗拒啦，好多逃避啦。做功課就成日要人幫佢做啦，令到自己減少負擔，放到專注啦。咁家長好好嘅，幫小朋友建立啲目標啊、日常嘅流程啊，譬如返屋企食飯、沖涼、學習同埋做功課時間表，建立規律。譬如咧，家長俾咗呢啲資料咧，其實一個咁嘅 case 會點拆咧？首先查嗱，呢一堆咧係講緊情緒嘅，即係小朋友情緒管控好弱啦。佢個大腦 overload 咗嘅時候，揾唔到一啲更加好嘅表達方式，咁就好多時會尖叫啊、打人啊。就因為就係啱我見到個 chat 都有講杏仁核啊，即係 amygdala，即係唔好意思，我啲中文好差嘅，所以我唔知，即係有啲人話杏仁核，有啲人杏仁核，總之就 amygdala 啦。咁就話個 amygdala 一爆嘅時候咧，個小朋友個前額，即係個理性嗰個狀態就會弱咗。咁所以點樣處理咧？一陣間好快講一講。咁咧，另外小朋友唔中意溫習啊、逃避啊、抗拒啊、中意啲自己中意嘅嘢啊，成日都好攰啊。其實呢啲就真係一啲好專注力嘅 issue 咯，即係個小朋友專注力都弱咯喎，情緒加專注。咁其實點樣處理呢個小朋友咧？即係除咗做訓練，其實咧小朋友，我哋咧有一半以上嘅家長嚟揾我哋咧，都係真係小朋友情緒咧係難搞嘅。咁處理情緒咧，如果家長需要知道咧，就係呢啲步驟：同理情緒、辨識情緒、協助孩子羽化到情緒、對應策略。即係咩咧？譬如琴日我見咗個家長，佢嘅 case 咧就係哥哥啦，哥哥 ASD 都係加 ADHD 嘅。小朋友咧就係即係個媽成日都話：喂，你唔好俾啲玩具細佬玩啊！佢整爛咗你，你又爆啦咁樣。咁已經叫咗佢好多次。咁當然啦，琴日發生嘅事就係將個機械人一個 robot 俾咗細佬玩。咁細佬咧又唔係整爛佢嘅，唔知隻腳點樣甩咗出嚟，跟住就個小朋友就好嬲，跟住就搶咗玩具抌落地下，咁就散咗咯。咁其實咧，好多家長話：嗰下咁點樣咧？其實咩叫同理情緒咧？嗰刻就同個小朋友講：媽媽見到你係咪見到個機械人爛咗，所以好唔開心、好嬲啊！依家，我見到你好嬲啊，不如我哋冷靜下先。咁辨識情緒，首先佢好嬲啦。咁情緒溫度計就係：喂，你嬲有幾嬲啊？1至4你有幾嬲啊？即係畫個溫度計咧，俾佢講翻出嚟。咁咧之後咧，到個小朋友冷靜咗之後咧，就羽化翻嗰件事，即係咩咧？就係我哋要用一段時間，即係我諗呢個 conversation 要15分鐘㗎，幫小朋友去講到呢句就係話，細佬整爛咗我個超人，令到我好嬲，我嬲嘅狀態有4咁多，所以我掟爛咗啲嘢。係啦，我用呢個方法就可以幫我發泄到個情緒。嗱，如果一個小朋友嬲咧，係要發泄情緒，情緒係冇對與錯嘅，係行為先有對與錯嘅啫。
喺情緒當中咧，點樣發泄個原則係啲乜嘢咧？我哋好多時教小朋友原則就係唔可以傷害自己，唔可以傷害別人，唔可以毀壞公物。即係呢幾句嘢咧，係要作入小朋友個腦噶。只要個小朋友喺發脾氣嘅時候唔傷害自己，唔傷害別人，唔毀壞公物咧，其實大家家長收電話嘅次數已經少咗好多噶啦。咁咧就話啊，其實咧原來我打枕頭係幫到我發泄我嬲嘅情緒嘅。我可以攣一啲嗰啲 squidgy 啦，都可以幫我發泄到情緒。睇下有啲乜嘢最適合小朋友，呢個就係羽化到成個情緒。對應策略係咩咧？就係當個小朋友心情平復咗之後啦，你就可能同佢講話，其實咧你下次如果細佬再整爛你咧，你其實有咩對應策略？對應策略可能嗱呢個唔好吟俾小朋友聽，係要同佢商量，係要多啲問，要用啲反思性嘅問題。記住係冇情緒嗰刻啊！咁第一樣嘢就係可能係，喂，你要諗諗係咪真係即係啲玩具你最心愛嘅玩具俾細佬玩喎？或者其實當細佬整爛咗嘅時候，你係咪可以用語言同佢講，細佬你唔可以整爛我啲嘢，你係咪可以教佢咧？咁當個小朋友出到口嘅時候咧，佢成個情緒，即係當佢可以好理性咁分析啱啱嗰啲嘢，哇！我依家嬲到有4啊，其實成個 amygdala 即係杏仁核咧就會降低啲，個前額就會出啲，咁個小朋友情緒管控就理想咗。咁呢個就係情緒認知同埋管控。好，專注啱講咗啲唔同嘅方法啦。咁有啲唔同嘅策略都可以幫到小朋友㗎，拆細啲嘢啊，視覺即係 visual cue 啊，等等等等都幫到佢。俾啲小嘅任務，其實最主要咧係點樣令到件事好玩啲。同埋點樣令到佢有啲細嘅 goal 啫，即係話我做到，其實佢要得到嗰個感覺就係我要做得到同做得好，跟住有人讚賞佢，佢就會做得到多啲，同埋做得更加好多啲。咁呢個係不斷咁樣去滾傳嘅，所以咧係鬧仔係鬧唔得好嘅。第三樣嘢尖叫就係啱講咗啦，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或者啲小朋友唔中意講成句嘢咧？你可以做家長，如果小朋友未講到咧，我講翻俾你聽先。啊，其實你啱啱佢聽得多已經係學習嘅一種嚟㗎。如果你覺得時機啱嘅話，叫佢你跟我講一次啊，好冇啊？咁呢個係緊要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家長咧必須要有可預期嘅規則，即係劃界線俾大家。小朋友好多時候咧，因為佢尖叫，我就讓步。其實咧，我係容讓緊啲小朋友去尖叫，就得到佢要有嘅嘢嘛。我細個教小朋友咧，係從來同啲女講啦，一扭就冇噶啦。即係我唔使鬧添啊！我話扭咗計喎，扭咗計又冇噶，扭咗計冇。你下次可以點樣做啊？當個小朋友情緒最差嘅時候，咪安慰翻個情緒，處理翻個情緒，跟住即企硬咁咧。其實個小朋友之後就好處理啲噶啦。咁最尾嗰樣嘢咧，就係講緊家長好有耐性啦。我想講嘅嘢咧，係家長其實已經做得好好。你願意理解小朋友，陪伴佢，建立流程，揾一啲訓練嘅方法。其實咧，我想呢個家長咧多啲自我欣賞。一個小朋友，尤其是有好多 ASD 嘅小朋友，要講好多重複好多次，跟住先學到，要時間會耐啲㗎。咁你嘅情緒唔係因為你做得唔夠，係因為你嘅負擔好多。好多時照顧好自己，咁我哋就更加能夠照顧好小朋友咯。因為小朋友好多情緒咧，其實自己個 EQ 要好高先可以應對到。咁記住，小朋友就係需要啲時間成長嘅。記住啊，執行功能係幾多歲先發展完成啊？20幾歲啊嘛。做家長都要需要時間成長。我成日同啲女講，你做咗幾多年女，我就做咗幾多年阿媽。我只不過係做多幾廿年人咁解啫嘛。咁我哋自己都係不斷學習去成長。小朋友喺唔同嘅階段，我哋就攞啲唔同嘅策略去幫佢哋咯。所以孩子佢哋個 well-being 啦，佢哋嘅動機啦，佢哋不斷咁樣成長啦，先係最緊要嘅嘢咯。咁呢個 case 就希望咁樣大家都明白咗點樣去處理一個咁樣嘅小朋友啦。好多謝晒。